嗱，如果你冇提前買飛嘅話咧，可以嚟到先買㗎。基本上咧行幾步咧就有個打卡位㗎啦，真係點影都咁壯觀啊！大家好，我係盧蘇，今日呢集咧帶大家去北京萬里長城嘅慕田峪啊。咁今次去咧係主要帶阿茄汁同 Woody 咧去見識下。咁我哋朝頭早7點半鐘咧就到達咗呢個和平西橋嘅 B 出口咧集合，等上巴士啊。咁呢程巴士咧就係個半鐘到，盛惠80蚊人仔，咁就係8點鐘咧準時開車㗎。咁另外張飛咧，你就可以讚巴士或者巴士達嘅微信小程序或者美團度買到㗎。車上面仲會有位專員咧去介紹北京同埋長城俾你聽㗎。好啦，轉眼間咧就到啦。呢度有個好大嘅地圖咧，睇晒呢度所有關卡㗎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出發上長城啦。咁沿路咧，你會經過呢個市集，市集裏面咧就好多攤檔同埋有啲連鎖餐廳。哇！呢度倒掛啲遮咧都幾靚喎。嗱，咁我行咗10分鐘度咧，就嚟到呢個搭 shuttle 嘅站啦。咁呢個 shuttle 嘅飛咧，你可以預先喺微信度買定先㗎。哇！真係超多人啊！嗱，咁呢一程車咧就大概坐10零分鐘度啦。咁轉一聲咧又到步啦。嗱，咁落咗車咧，沿住呢條斜路仔咧一路行上去，就會去到纜車站㗎啦。嗱，如果你冇提前買飛嘅話咧，可以嚟到先買㗎。咁佢嘅標價形式咧，基本上咧都係焗你買8、4蚊㗎啦。咁就坐纜車上去，跟住坐翻滑道落翻嚟。你睇下 Woody 幾開心啊！呢個咁嘅景咧，真係唔係度度有㗎。By the way，佢嘅索道咧就等於我哋嘅纜車嘅意思。佢兩個第一次踏足長城，見到咁壯觀嘅嘢，佢哋都話話聲啊。所以佢哋係咁瘋狂地打卡啊！呢一 part 嘅長城咧，比起我10幾20年前咧去嗰兩個關卡咧靚好多啊！仲有最緊要咧安全啲啊！哇！呢度咧住咗好多隻貓仔啊！基本上咧行幾步咧就有個打卡位㗎啦，真係點影都咁壯觀啊！過咗兩個滴流之後咧，啲梯級咧斜咗好多啊，上咧差唔多要爬上去，而落咧就要打橫落。哇！呢個爹哋咧孭住小朋友嚟長城啊！咁其中一個滴流嘅上層咧，牆身咧就放咗呢啲布咧俾人簽名㗎。好啦，打完卡簽完名，係時候排隊上翻落去啦。我想講我玩過咁多個呢啲滑道咧，我係第一次遇上塞車啊！你睇佢成條管道咧，基本上都係行到速㗎，但係 Woody 咧仍然係咁興奮啦。咁就算有空位咧，你都係唔會揸到太快㗎。好啦，終於落到底啦。咁我哋走咧就冇等到啱啱嗰班巴士，我哋就 call 咗車。臨走前阿茄汁同 Woody咧，每人都買咗份紀念品添啊！好啦，今集就咁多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